大家好，咁今日咧我就會同大家介紹一下我全部嘅披薩冬嘅。咁首先咧我就會介紹一下我嘅婚紗先啦。咁我就有艾樂婚紗同埋原音婚紗嘅。咁我首先咧就會介紹咗艾樂婚紗先啦。咁艾樂婚紗咧我就有呢個嘅。咁我依粒艾樂婚紗就唔係再版 stone 嚟㗎啦，就係原版嗰隻啦。係啦。咁後面就係咁嘅，有少少幻彩個 feel 啦。sorry。咁跟住咧，我就會介紹美音婚紗啦。咁美音婚紗咧，咁依粒咧，我依粒咧就係再版 stone 嚟嘅，咁有個 fans call 喺度啦，就係心形嗰個啦。咁都好靚啦。咁兩粒都係明星造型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就會介紹美愛嘅熱情交響嘅。咁我就有熱情交響嘅眼妝先啦。介紹咗熱情眼妝先，唔知講咩嘅。係啦，咁就係 SR Stone 嚟嘅。我後邊咧就係幻彩啦，同埋啲第三季嘅紋喺度咯，就唔係第二季嗰啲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就會介紹熱情交響嘅，咁就依粒嚟。係啦，咁都係 SR 嚟嘅。我後面都係咁啦。係啦，咁跟住咧，我就會介紹一下連音嘅七色嘅。咁首先介紹咗條裙先啦。咁就係依粒嘅，咁就係 PR 嘅。咁後面就係咁啦，就明星造型嘅。跟住咧，我就會介紹對鞋啦。咁對鞋就係咁嘅。都係 PR 嚟㗎啦，好靚啊！咁跟住咧，我就會介紹彩虹婚紗啦。咁首先咧，我就會介紹彩虹婚紗嘅頭先嘅，咁就係呢個皇冠頭啦。咁都係 SR Stone 嚟嘅，係啦。咁後邊都係幻彩㗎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就會介紹頸鏈嘅，因為就我冇眼妝啦，即係揾極揾唔到，同埋抽極都抽唔到啦。咁頸鏈就係呢個啦。咁條頸鏈嘅顏色就好似七彩咁嘅顏色啦，咁就係 SR Stone 嚟嘅。咁後面就係幻彩啦，都係。咁跟住咧，我就會介紹彩虹婚紗啦，係啦，好靚啊！咁就係逆 stone 嚟嘅。咁跟住咧，我就會介紹呢對鞋啦，咁就係唔係彩虹婚紗嗰對鞋嘅，咁就係。連音喺最尾後一集嗰陣時着嗰條裙嗰對鞋啦，咁其實同彩虹婚紗嗰對鞋冇乜分別嘅啫，咁都係 SR Stone 嚟嘅，咁後邊都係幻彩噶啦。咁我所有 stone 咧得依度咁多嘅啫，咁我都會繼續儲噶啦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